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又想講下呢個吞嚥困難嘅時候咧，有機會會影響啲營養唔夠。我諗呢個好容易理解啦，即係你食唔到或食得唔夠，咁就會影響你個營養唔夠啦。咁其中有啲乜嘢嘅成因咧？咁我諗第一就個質地啦，係嘛？我哋平時如果食開飯嘅，咁你食唔到，可能就變成糊仔啊，或者變成爛飯，即係唔同嘅質地都要小心喎。唔同質地都有係咯，都要睇一睇喎，係咪啊？但係可能第一樣嘢，我常見老人家最接受唔到就係全部都搞到碎晒。其實佢好多時第一句同我講，見到都唔開胃。咁可能就係佢未食，其實佢見到已經唔想食，咁都有機會令到佢食慾減低啦。咁第二呢啲係好常見，有時可能醫院會出現啦。咁但係你話翻到屋企，可能就係其實佢都未必有一啲好好嘅工具去輔助，或者佢嘅技巧未必可以做到，即係老人家可能營養治療師開咗俾佢適合佢嘅質地啦，或者有時你打糊嘅真係打咗做糊，咁因為有時可能都會加汁啊、加水啊，令到佢份量大咗，但係其實老人家個胃口本身又細翻啲啦，咁其實食唔晒，但係個營養素其實稀咗嘅，咁又會擔心有啲老人家你成日都話我濁啊嘛，咁我索性唔食就唔會濁啦，咁呢啲都係好常見老人家擔心嘅問題。咁我哋喺翻營養師嘅角度啦，如果吞嚥困難嘅人士有幾個營養素咧，其實我哋比較相對地擔心少少。第一個大家可能會最容易忽略就係水分，因為好多時老人家最怕咧，如果屋企有多老人家咧，好可能成日都會見到譬如咩凝固粉啊呢啲出現，但係其實佢哋好多時一加咗，佢哋就寧願唔飲，係啦，即係其實佢本身係中意飲嗰啲奶，中意飲嗰啲水，中意飲嗰啲果汁嘅，中意飲嗰啲湯，但係佢一加咗，全部都唔飲，因為佢哋覺得個質地啦，或者有少少味道上面都係唔係佢心目中接受到嘅。咁同埋你諗下佢，可能60幾70年嚟我都冇用過呢啲嘢，你要我好似全部都結結地咁樣飲，佢哋未必好接受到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屋企人其實簡單啲係可以做會唔會有一啲高水分少少嘅食物咧？譬如粥啊、湯啊、水果咁，其實呢啲相對地個水分都會多少少啦，咁就避免咗佢哋長期個水分唔夠，有脫水嘅情況，或者皮膚會好乾啦。呢啲都係一啲症狀關於脫水啦。咁有時你俾嘢佢食嘅時候，你會唔會側邊都擺低一個飲品啊？跟住附近會有一啲佢中意用嘅杯，或者係佢伸手攞得到嘅。咁或者會係符合翻個溫度啦，即係冬天你唔好俾凍嘅佢啦，夏天你唔好俾太熱嘅佢啦。咁呢啲都係一啲小嘅 tips，即係可以令到佢鼓勵佢去即係攝取翻多啲水分咯。好，另外咧，我哋就講下蛋白質喎，呢個都十分緊張嘅嘢啦，係嘛？咁有啲肉，即係如果食肉嘅話，就可能啲肉嘅質地又會唔會太硬啊？太好難嚼啊！咁好多原因㗎嘛，會因為肉通常會有啲筋啊，係啦，咁你又要將佢整咗適合嘅質地，其實都有啲難，因為佢有啲筋，咁唔係話唔得整到嘅，但係可能需要一啲技巧，係啦，咁會唔會喺呢個時候可以嘗試下一啲本身軟滑啲嘅一啲食材咧？其實佢冇乜筋，但係都提供到好高嘅蛋白質，譬如蒸水蛋、雞蛋，即係我講蒸蛋啊、豆腐或者魚柳呢啲壓開，咁就會絲滑少少嘅，或者你真係煮肉類，會唔會可以一啲免治肉啊？咁其實啲筋類咪會少啲咯。咁有時如果營養師有評估過，可能都會有建議用下一啲蛋白營養補充品。咁其實呢都係一啲適當同適合嘅時候可以去使用咯。因為如果長期都攝取蛋白質唔夠咧，咁老人家可能會有肌少症嘅問題啦、肌肉流失啦，肌肉越流失，佢就越唔想行路，越覺得雙腳冇力。咁其實有時都係一啲惡性循環嚟嘅。好啦，咁另外咧，如果你個蛋白質唔夠，咁咪可能又有機會B12啦，B12其實老人家就都係要留意㗎啦嚇。咁如果 B12又係好多時都係動物世界度出現啦，係嘛 B12？咁如果唔夠又會覺得好攰啦，即係影響嗰個 mood 啊，體重又會一路差，哇好多嘢一連串出嚟。雖然我哋需要好少 B12，咁但係又即係不能睇少佢啦嚇。貧血係老人家入面好常見嘅一個症狀嚟。咁最後一個營養素咧，我哋比較擔心就係可能係膳食纖維唔夠啦，因為其實好多老人家
即係坐得比較多或者臥床比較多，其實個腸又喐得比較少。咁如果連膳食纖維都唔夠咧，咁其實對於佢排便嗰方面都可能有困難。咁又係啦，蔬菜可能纖維比較多啊，要做到適合嘅質地有啲難，或者根本佢都咬唔到啊。咁呢啲情況下面咧，就會令到個膳食纖維攝取比較少一啲啦。咁呢啲時候咧就可以揀一啲嫩啲嘅葉類啦，即係你唔好俾咁多框佢啦，或者一啲好粗好多纖維嘅，譬如西芹啊呢啲咁，盡量就少用啦。一啲高水溶性纖維嘅食材，即係菇類、木耳啊、淮山呢啲咁，其實都會係即係有膳食纖維度俾到佢咯，咁都可以嘗試擺多啲落個膳食入面咯。好啊，嗱呢度我好快講少少咧，即係其實諗下牛油果啊，牛油果其實都係一啲幾好腍啦，又卡路里啦又有啦，咁都幾唔錯嘅嘢喎。咁仲有啲果醬啦，或者即係一啲杏仁醬呢類嘅嘢咧，其實都係可以諗下整啲麵包啊等等，都係幾好，有啲蛋白質喺裏邊啦。咁所以我哋都可以諗下，同埋當然有啲嘅一啲嘅補充劑啦，都可以諗下。如果真係好唔夠嘅時候，吞嚥困難又。咁大家記住咧，如果真係有言語治療師評估過啦，亦都有醫生去睇過，咁你記得都要即係相信翻言語治療師嘅專業啦，或者你可以問多少少有啲咩質地上面適合佢，咁就再同營養師去商討啊，點樣喺現有嘅飲食上面再做一啲飲食嘅調整咯。咁就唔好自己亂咁可能亂咁撈啊，或者覺得佢適合啊，咁樣佢就會減低到嗰個風險啦。係啦，所以呢度兩件事啦，即係第一吞得唔好，即係食嘢個營養唔夠啦，同埋個食物嘅質地啦，呢度兩件事要配合埋一齊，咁就會好多啦，好嘛？咁今日條片嚟到呢度，記住 share 啦、like 啦，同埋 subscribe，拜拜。